先，連呢一班你哋一直以嚟咁正義嘅人都會俾人哋帶偏，你哋冇思維嘅咩？係咪先？我就算我唔靠播呢啲片，我一樣可以賣貨，一樣可以帶貨嘅，我唔播咪得咯，冇問題嘅。何來有偷之意咧？係咪先？鴨仔風，你繼續係咁落去，你個屎期就到噶啦！你依家咪驚咯，你依家個個唔谷係谷我啊嘛，個個真係蝦啲細嘅博主，咁佢哋嗰啲肯定驚你啫，我唔驚噶。我遲啲好快有條視頻出嚟，我會多謝你啊！多謝你條尾啊，睇住吧，我真係唔錄啊，係啊，同埋所有嘅嘢都會反彈，係啊，大家認住我咧，我呢個最靚嘅光頭主播啊，鴨仔風，你話講 cheap， 我點及得你同你個十男女眼鏡婆Hello HK cheap 點及得你啊？cheap 得過你去搵咁多人入嚟直播間，長直播間嚟去搞震，cheap 得過你反噬啊！仲有恭喜你啊！搵嗰啲錢有命享，有命使冇命享啊！恭喜啊！峰哥，條路好長啊，你小心你自己仲好啦，膊頭事件仲未解決噶，你要孭我就同你孭佢啊！有本事啊！係啊，化晒出嚟我任你搞，放隻牛過嚟啊！我從來未驚過。喂，使唔使我上去廣州度去舉你啦？聽講你好似有黑底噶，你個 file 好花噶，使唔使啊嗱？你屋企近住嗰附近好似有派出所噶嗬？係啊，你實名認制噶嗬？係啦，哇，到時逼到我冇路走嗰陣時，我都要走去回一回，親自上去廣州度搵阿 Sir 嚟去，大家飲杯茶咁樣啦，揭發下你啦。係啊，咁咪到時知道邊個真係假咯，係咪先？搵啖苦飯食下啫，唔使咁認真係咪啊？二五團頭目峰哥醒少少啦，要玩大佢叻啊佢。